翻到嚟麥卡，我又唔小心斷咗片嘅，唔係跳。大家可唔可以原諒我呢？我真係會改過㗎，一定會好咁記得。我真係好冇記性啊！咁都係啦，跳啊！好跳。我咁翻到嚟啦，大家嚇，翻到嚟買卡吧。夜晚閂咗道門嗱，覺得七七八八，覺多少少。好木冇晒石頭添，太撚落啊！冇晒石頭。哎呀，掘埋佢。頭先我把木極快又爆咗，冇鬼用，哈哈。好啦，快啲。好，掘它吧，射它吧。咁呢就覺得夠大啦，夠住㗎啦。好，今日探礦啦，哈哈，好冇？探礦，大家探礦。Do you like 探礦？我嚟探礦。探礦。整翻把石器先，石劍啦，冇晒石頭嘞噃，整兩個用路真係嘥石頭啊！掘埋上邊個就係啦，唔理啦，用鎬嚟掘嚟啦，快啲俾大家睇下我去掘礦啊！OK，快！咩事？能到就是咁，到咗。我日文，大家聽得明？我求其作出嚟嘅。我呢啲咁咩嘅人講日文果然叻啊！有才華，有太多禮物啦，哈哈！太多禮物啦！唔肚餓嘅有冇較困難㗎？有啊！聽到 Ender 嘅聲音，千祈唔好入嚟㗎！僵屍聲音，我不理他們的。今日探礦小隊出動。入嚟咯笨！唔識爆門，冇鬼用。整翻把嘢先啦，石鎬。用呢啲劈過有唔有？等大哥同你劈，我呢啲高人同你劈，好冇？劈唔劈佢？大家決定。唔劈啦都係。Steven 哥心少。係燒食物。哇！啲炭攞嚟全部整晒咩添？喂，做咩啊？絲巾啊！喂 ，OK， 好怪聲啦嘛，出去闖一闖世界，哈哈哈！好搞笑啊，係咪呢 ？Steven 哥咁搞笑。好，燒一嚿木架先啦，希望燒到一嚿啦。好，繼續掘落去。掘啦！對媽咪啊，我就呢排唔多拍啊，有吧？真係冇鬼用。對媽咪啊，呢排又唔多拍㗎啦。想睇呢就同Ivan 哥講咯，咁我有機會俾佢勸到嘅。一個聲兩個聲 OK， 整兩個聲出嚟先。
擺晒啲垃圾入去。垃圾桶啊，垃圾桶啊。好啦，夠燒嘢食。OK。喂，咩事啊？唔靠飢餓度，冇跑過，企定定喺度，得靜靜喺度，乜都唔使做嘢。麥兜啊，麥兜，教你唱歌歌。麥兜，麥兜，乜都兜，乜都兜圈啊！好啦，刮啊刮啊，差唔多放凍啊！大家興唔興奮啊？Steven 哥帶你闖礦洞，好埋到，咁驚喜啊！咁大驚喜啊！放風先啊！咁快揾到礦洞喎，黐筋啊！黐筋啊！黐筋啦，真係黐筋啦！黐筋啦！幾時夜晚仲係？咁快揾到礦洞啦噃！大家闖唔闖？點呢？Steven 哥心小喎，又唔想闖喎。咁我都係闖一闖。等我整一整啲嘢先啊！咁跳一跳啊都係。好啦，翻返嚟啦。咁我整完啲嘢，而家決定好闖礦洞。過呢邊。哇！好陰森啊！好陰森啊！唔好隨住彈隻 creeper 出嚟，或者 scare 有霉。OK， 好，千祈唔好彈隻嘢出嚟，覆封路先啊！聰明人梗係識做啦。覆封路先啊！封路啊！切勿過嚟，切勿進入，禁止進入區啊！嗱，而家冇嘢入到嚟啦，咁掘嘢，喂，而家目標係炭，黐筋啊！目標係炭，目標係鐵先啱，冇火把添，走去整返啲火把先啊！我掘幾深啊！咁快揾礦洞，咁多礦洞嘅咩乜？火把一支啊，冇棒棒，冇百力枝啊，一支啦，整多支百力枝啦。咁呢就整一二啦，整多8支火把，成點呢？8支啊，8支又夠啊！喂，擺啲名貴物品啊，費事俾 creeper 炸。咩闖啊！Ivan 哥絕對唔Steven 哥絕對唔會死啊！喂，擺呢個火把，喂，唔好咁嘥嘢啦，真好笑。我仲以為應該好大添，俾我咁大個 surprise 都係唔得嘅。睇下呢邊先啦，個 Steven 哥坐一坐，話冇怪啊，真係冇話啊，真係冇怪啊，唔係喎，幾大咩嚟嗰隻？蝙蝠係蝙蝠，我講你係蝙蝠係啊，明顯，喂，撐唔到火把，哇，行得好深啊，冇晒火把啦，整翻啲咯，整晒佢咯，咩啊？唔得啊！真係啊！俾小Steven哥，喂，想唔到佢唔想住咯。掘煤啊！阿梅，死人嘢唔好阻鬼住晒。哦，真係麻煩啦！咪放咯，攞屎吉路，使唔使聽大家？攞屎吉路啊！走吧你佢。冇手啊你！等佢俾一避，然後一撇落去，撇到呢班人，喂，仲走？撇啊！不走吧你撇啦！
攞把你佢啦，攞把你佢啦。Yes yes， 吉晒。Good job，Steven 哥 ，Good job。好，掘埋佢。阿妹，好缺乏煤。阿妹啊，點解咁耐冇怪？好好奇啊！为什么没有怪的？哎呀，執埋佢，執埋佢。我掘晒啲煤啊，完咗咁集佢，好冇？好冇？好冇？係咯，真係完咗咁集佢啦。掘埋啲煤佢先啊。OK， 掘啦，掘它吧。哇，好深喎，好大根起啊！根起，講嘢唔正。幾多歲啊你？講嘢唔正，好正啊！咁多，我都唔係想要煤，雖然煤都好缺乏，好需要，但係我最想要嘅係鐵，然後都係鐵，然後係鑽石啦。金冇用，都有啲用嘅金，救世金蘋果啊嘛。T 仲話嘅，佢救世金蘋果喺我手啊，天下真正入我手啊，係咪先？大家應該知邊個 TT 進啊？唔知嗰啲真係，唔知都好嘅。根本唔需要知，因為知道你一定會俾佢吸引。我唔想你俾佢吸引、勾引，我要俾我要你俾我吸引。我呢啲咁嘅魅力，哈哈。我啊，翻去啦，翻上去啊，完咗咁就去啊。今日比較少，15分鐘都算多啊。11點，多唔多？好啦，上返去先，即係費事有怪嘢上嚟啦。OK， 咁快放動，真係好大 surprise。之後就出返去元朗站。OK， 之後就啊，牛仔幫我殺埋個牛仔先，殺埋個牛仔先。我話咗唔會偷玩，大家信唔信呢？哇！想走啊你！想走啊你！想走你這麼能力？好啦，出轉先啊！上返去個大平原度，讓我殺埋羊先啊！不得不，我揸！我呢隻牛啊！唔係喎，啲牛韞住佢繁殖喎，整輸。係喎，蠢鬼咗啲。好啦，好啦 ，OK。今集嘅時間係咁多啦。好，